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西人頻道咧有想講下咧新春咧有啲乜嘢好嘅食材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想介紹下呢一味咧好簡單嘅羊腩煲啦。咁啊，其實咧過去我都有拍過嘅，咁但係咧經過我好多次嘅改良之後咧，就發覺咧其實啲嘢咧其實就唔使咁複雜嘅，最緊係咩咧就係啱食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我今日咧就會介紹咧係點樣整一個好簡單嘅羊腩煲，大家屋企都可以整嘅。特別係可能你入冬啊，或者係新春嘅時候做啦。好啦，咁啊介紹下先啦。咁啊當然羊腩就梗係唔可以少得啦，係咪先？之外咧，你會發現咧，我係買咗大量嘅一啲炸枝竹嘅。啊，呢啲其實咧係羊腩煲嘅主角嚟嘅，所以嚟講就不能缺少嘅，所以我買好多，用多個羊薑啦，薑就愛嚟咧就辟呢個羊腩嘅味道嘅。馬蹄啦，咁個馬蹄咧我係買一啲現成已經批好皮嘅馬蹄嘅。咁啊冬菇咧就我哋就買一啲乾嘅冬菇咧，然之後浸咗一晚之後咧，咁然之後飛水啦，咁啊之後就可以抽出嚟咧就做羊腩煲嘅。咁啊醬汁方面咧好簡單。咁啊，我哋會有呢個腐乳啦，同埋呢個柱侯醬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咧，我哋會做咩咧？先同呢啲羊仔咧就飛水先嘅，係啦。咁當然我哋會批個薑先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，首先咧就會將一啲羊腩咧就去飛水先嘅。咁唔使問啦，點解會飛水？因為佢有陣好腥嘅味道噶嘛，所以我哋咧就會用一啲薑咧同佢飛水先嘅。咁我哋咧其實已經切好晒啲薑啦，然之後咧擺落去。其實咧你擺多冇所謂嘅，反正咧都唔會話真係咧哇太多啊咁樣，因為啲羊咧你掂咗之後咧，你手咧都唔成咁羊騷味嘅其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你放多少少都冇所謂嘅。咁之後咧留翻少少咧就攞嚟炒啊。之後我哋咧就慢慢將啲羊咧放落去啦。咁啊今次啲羊咧好正㗎，其實你睇下。件件都係羊腩嚟㗎，正啊！咁啊，記得一樣嘢啦，飛水呢個過程之前咧，都要將啲羊咧洗一洗先嘅。但係咧，你洗極都唔會話洗得乾淨，所以都要飛水嘅。咁但係而家嚟咧，飛水咧呢個過程咧係用呢個滾水同埋加薑，所以嚟講咧好重要嘅。嗱，我哋咧開始滾下先。嗱，大家會見到咧，而家咧現時呢一個煲景嘅飛水過程咧，呢啲泡咧其實係咩咧？就係啱啱頭先嗰陣咧，啲羊腩出嘅血水嚟嘅。咁我哋俗稱嘅飛水啦。咁所以嚟講呢啲陣間我會隔走咗佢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咧煲好之後咧，我哋將啲羊咧就攞個隔篩咧篩咗嗰啲咁嘅血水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咧擎乾佢咧，我哋就開始咧做下一個步驟，做炒嘅過程啦。嗱，點解我今次咧會用呢一個西芹咧做呢一個羊腩煲嘅配搭咧？其實之前咧我係會慣用西芹苗嘅，咁但係咧因為如果你諗住一煲過你想食埋蔬菜嘅話咧，咁其實除咗係西生菜之外，其實都可以考慮試下用西芹嘅。點解咧？有兩個原因，一係咩咧？當蔬菜咁樣食法。第二係咩咧？就係本身佢西芹咧都有陣味咧，可以辟到啲羊腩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就會採用翻西芹呢一種咁嘅蔬菜咧，去配搭呢一個羊腩煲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起鑊啦。呢個關鍵咧係咩咧？就係炒香啲羊腩佢咧，加埋少少配搭咧，我哋就開始入呢個高壓煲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咧頭先出過水嘅羊咧，就可以炒埋一堆啦。然之後咧炒一炒先。嗱，嗰啲薑咧，其實咧頭先我係分兩半啦，一半就係咧炒嘅，一半頭先就係愛嚟出水用嘅。咁你先炒炒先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會做啲咩咧？加少少水，加少少水，等佢咧辟一辟啲味先，嗰啲羊酥味先。嗱，咁之後咧，頭先我講過咧，咪話會開始放少少嘅配料嘅。
我之前咧已經預製咗一啲嘅西芹粒啦，咁其實咧冇乜所謂嘅嚇，咁即係自己個人喜好啦。如果中意西芹味嘅話咧，咁啱晒啦。咁我只不過咧係想有少少增強試啦，咁用西芹鹽，之後用西芹咁樣啦嚇。好啦，咁炒一炒先。其實咧我講咗啦，西芹嗰個作用係咩啊？就係一來啦，我嚟辟下味啦；二來咧就係咧多一個蔬菜嘅顏色啦，同埋一煲過咁佢煮飯啊嘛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開始咧就慢慢落啲醬汁落去啦。講咗啦，其實我哋咧會放一個柱侯醬嘅柱侯醬啦。咁我哋咧就放晒落去先。咁炒炒佢先嚇。至於醬汁方面咧，你問我喂，其實要放幾多落去啊？即係先夠味啊？咁其實咧個人喜好啊。咁如果你想濃啲，咪放多啲咯。反正你陣間都要去燜佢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你燜嗰陣時咧都會係要放多少少嘅一啲醬汁啦。咁我就會陣間會放呢個腐乳嘅，係啦。嗱，咁你炒到上下之後咧，其實咧你都開始咧加其他嘢啦，例如咩啊馬蹄咯，咁你馬蹄可以咧放住幾粒先，然之後陣間你燜嗰陣時咧之後放啲落去。喺啲馬蹄咧，其實咧如果你有要求咧，我就覺得你就可以去買一啲要批皮嘅馬蹄嘅，會變得完美啲啦。咁我哋嗰啲叫做爛鬼啦，唉唔好啦，有現成嘅咪買現成咯。嗱，記得喎，不時都要加下水喎，因為要黐底嘅喎。嗱，炒到咁上下咧，其實你都可以放多樣嘢嘅噃，就係咩啊？靈魂主角炸枝竹，你可以放住少少先。因為呢個真係好靈魂嘅，其實點靈魂法？如果你出邊街食個羊腩煲，會知啦。呢啲全部都係啲嚇。其實咧，啲人食羊咧都係想食啲浸枝竹嘅，其實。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買購買嗰陣時咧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，你買一個炸枝竹咧，仲貴過買羊嘅，其實。係啊，如果買靚嘅炸枝竹嘅話，係真係可以貴過羊。我今次咧買咗2磅，好食啊嘛！其實你食落我咧餸飯咧一流，係啦。咁咧而家咧慢慢炒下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開始可以放啲咩落去啊？冬菇啦，梗係咧啲冬菇啊，放晒落去啦。哇！呢煲嘢〜搞唔搞得掂啊？真係正啊！真係。咁我哋而家咧炒下先。好啦，我哋現今階段咧都叫做大功告成咗一半啦。點解咧？我哋開始咧將呢煲嘢咧就會擺喺個高壓煲度咧就燜佢嘅。咁當然啦，高壓煲嘅咩好處就係佢可以你唔使望住佢，佢用佢嘅電子火力咧同你燜嘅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你話唔係喎，你又想直接啲去翻呢個鑊都 OK 嘅，咁你加翻啲水落去燜都 OK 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放喺高壓煲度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已經放晒喺一個煲上邊噶啦。咁我哋咧準備會加水啦。水大概放幾多度咧？總之你大概放到咧啱啱滿咗呢個位置就 OK，因為你俾佢燜啊嘛。咁呢個時間咧，你有啲咩醬汁啊、腐乳啊，你都可以放落去嘅。隨心所欲，你中意想放柱侯醬又得，腐乳醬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甚至乎你話我想放埋啲西芹落去，炸枝竹都 OK 嘅。呢個時間咧係最後嘅衝線啦。好啦，我哋嘅羊腩煲咧終於出爐啦。你睇下個賣相真係唔差嘅，其實咧我哋咧平時咧見到街市有啲咩羊腩咧，我哋都會去入貨嘅。其實咧簡單啲就係咧，你買定啲擺邊格度咧，幾時食
隨時食都 OK 嘅。咁啊，希望今日呢個羊腩煲咧，希望大家可以喜歡啦。